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帶大家嚟睇下個嘉湖山莊啊。咁啊，話說咧，嘉湖山莊咧3月份嗰個成交急增喎。咁啊，由2月份嘅16單咧，咁啊到3月份咧變咗就46單喎。咁啊，急升咗成187%嘅。咁啊，我有興趣想知道點解。咁啊，揾幾個單位同大家睇下，即刻上去睇。帶大家嚟睇一個羅湖居3房嘅單位，面積686尺，咁啊一入門口就係都有客廳嘅位置啦。南望出邊嘅景觀先，咁啊出邊對面就望住天耀村啊，同埋上湖居中間有個運動場嘅，非常之開揚呢個位。咁啊睇埋飯廳嘅位置，飯廳就有2個對流窗啦，跟住呢個廚房嘅入口。咁啊，嘉湖山莊咧，大部分都係咁樣噶啦。呢度洗衣機、雪櫃啦，咁啊，煮食爐、櫥櫃、抽離扇。咁啊，睇下啊，呢度走廊。咁呢度咧，睇下呢個睡房先啦。咁就睡房2個窗台啦，睇埋個壓廁。咁啊，佢自己改咗企缸嘅。咁呢度就後邊佢做咗個位咧，擺洗衣機。咁呢啲傳統嘅設計咧，全部廁所有窗通風，兩邊開窗，海東部分新鮮好嘅。咁啊，呢邊就望翻天水圍公園添，就可以望下景相當之靚嘅。呢啲望到高咧先嘅。有業主人講好似，咁啊有窗啦，又業主都自己裝修過嘅。咁呢度做咗一個企缸嘅設計。咁啊，主人講相當之大啦，有埋個窗台，喺望咧就係一個落湖區嘅遊園啦、球場啦，咁遠望成個天水圍公園，相當之靚嘅開揚景觀，遠望就望到高咧先，望到銀座嗰邊嘅，咁啊冇遮冇擋。再同大家嚟睇下另一個麗湖居嘅3房1廁單位，實用面積546尺，即刻睇下。咁啊，我哋首先睇呢個客廳先啦。出邊就對住呢個銀座酒店，遠望到YOHO West 天水圍公園嘅，望到少少。咁啊，望翻客廳呢個位置。飯廳啦，一隻通風窗啦。咁呢度就入廚房。咁啊，廚櫃咧都好新淨嘅，你見佢呢度全部做過晒新嘅廚櫃。咁啊，呢度不鏽鋼板咧好易清理噶啦。好，跟住入嚟就睇埋3個房，呢個走廊位。咁啊，睇咗個客廁先啦。客廁佢呢度咧，嘉湖山莊就好得意嘅，佢3房1廁咧係呢度有個乾濕分離嘅，有一道趟門入邊先至係佢個馬桶啦，同埋個企缸嘅。咁啊，洗手間另外一邊就係個睡房，睡房就呢度其中一個睡房啦。咁啊，都係望翻住銀座嗰個位置嘅。好，入嚟咁啊，睇埋另外一個房，方向一樣啦，都係望翻銀座嗰個位置咁下就見到個巴士總站輕鐵站咁樣嘅。睇埋主人房咁主人房都係一樣方向啦。咁兩邊玻璃窗，咁佢黐咗啲磨砂玻璃紙啦。咁其實咧個採光度係好好嘅。咁望翻呢邊就有個衣櫃位啦。咁3房1廁咧，其實大部分十居其實都係咁嘅間隔噶啦。睇完呢個3房1廁嘅單位麗湖居，咁有興趣歡迎聯絡我，又可以帶你嚟睇下嘅。